好啦，又翻嚟到東望洋跑道啊，繼續收睇東望洋嘅房車賽第二回合。咁由於咧剛才嘅第一回合咧有啲車就係壞咗啊，所以賽會咧工作人員就係要將啲車咧調嚟嗰個跑道咧先可以重新起步㗎。咁雖然就話係10分鐘嘅休息時間咧，比賽就會馬上開始啊，但係因為路面情況咧未清理好，所以賽會咧亦都唔可以將第二回合咧就係快啲安排舉行㗎。咁睇翻第一回合嚟講咧，呢場車真係認真刺激啊！力奇係啦，咁就賽會咧就係話10分鐘，咁啊但係照我睇個時間啦，嗱佢而家吊緊呢架車咧都有排搞噶，咁啊起碼都會阻遲咗，大概係起碼都係10分8分鐘以上噶啦。咁而呢個第二個回合嘅賽事咧，就根據第一回合咧所做出嗰個成績嚟排位噶，咁啊唔使講啦，大家都知嘅。如果大家頭先有睇嘅話咧，都知道阿 Winko 學咧佢就會排喺呢個第一位嘅。咁而阿 Kelvin Bird 咧就會排喺呢個第2位嘅。咁啊 Julian Bailey 咧就幾好彩嘅，即係點解我話佢好彩咧？因為我哋頭先都評論過佢啦，即係如果以佢同阿 Kelvin Bird 個身手嚟講咧，佢就係慢咗好多嘅。咁而家見到咧好多車咧都係喺個 pit 度咧就係預備緊究竟呢啲工作人員可唔可以真係做得到啦？咁因為咧又有其他嘅車咧壞咗啦，好似頭先61號車嘅呢個波蘭車手史奧加咧，咁就係有壞車出之前呢又有問題，咁結果咧賽下一日問題都幾多事幹嚇，咁所以變成咧好多時間。過往嚟講咧，東歐嘅車手就好少嚟到參加東望洋嘅賽事㗎。好少啊，真係我甚少。東歐嘅車手我亦都少。咁而黑人車手咧，我咁耐咧就喺美國見過一個啫，又係好少嘅，唔知點解黑人好少鬥1級方程式嘅。而家溫高雄嘅車咧已經哇好快搞掂啦，真係。係喎，佢哋啲啊真係職業車隊啫，職業車隊啊。嗰個後勤啦，嗰個後勤做得非常充足，做得好啊。咁頭先所講佢都唔係太多嘢搞嘅啫嚇，加油，胎都可能唔使換啦，因為佢哋啲胎咧應該就可以捱到20個圈㗎。咁同埋咧就係最要矯健嘅沙板啦。係啦，即係學你話齋睇睇啦，因為佢成日都蹦住啲欄去㗎嚇，成日都摸住啲欄邊咁嚟走嘅佢。嗱，其實賽會咧今年就係將東望洋分為2個回合啦。以前誒濃縮為1個回合，就係要賽20幾個30個圈嘅。咁呢點嚟講咧，就係可能嗰個賽咗下嘅時間咧，因為車數量越嚟越少啦，咁可能就係令到個場面比較冷場啲。但係今年咧就有中間段休息時間咧，咁樣做法好似係比較恰當啲啊。係啊，咁因為根據咧我近呢1-2年咧，我睇英國咧嗰度鬥車都係㗎。佢每一次都係鬥2個回合嘅，又係咁樣，然之後咧先至係計出嗰個成績出嚟嘅。咁啊呢個咧都係似乎佢都係向呢個國際方面佢哋即係大家都係所定落嚟咧，都係鬥2個回合嘅。咁啊佢亦都跟足呢度嚟做嘅。正話見到咧就係關少昌架3號車啦。關少昌咧喺第一回合嗰個成績咧算唔錯啦，排第6位，慢咗咧前面嘅溫高雄咧就係1分22秒。不過因為咧關少昌架車同阿溫高雄咧有啲距離啦嚇，所以溫高雄咧就係快咁多啦。咁呢個阿長谷建昌宏咧同埋阿 Henry 咧就係大家都係揸呢個日產新嚟嘅，咁啊分別咧就係呢個第7同第8。咁若果你話想追上去前邊嘅前3位置咧，都幾難㗎啦。就希望咧就話跑好啲，或者係做出好啲嘅時間嘅啫。咁翻嚟咧就相信會排位㗎啦，因為咧點解咧？而家咧就最論盡咧就架61號，仲未靠得掂啊，仲喺度吊緊啊嚇！咁講開參賽嘅車手咧，咁就係今年嚟講啦，咁本來預期有幾位咧都好可能有機會嚟㗎嘛，例如好似係 Opel Vectra 嘅阿 Ray 啦、列特啦，咁因為佢喺呢一個世界房車巡迴賽裏邊咧 Class 2裏邊咧都係有唔錯嘅成績㗎，咁但係咧好可惜啦，舊年就有嚟，今年咧就唔可以睇到佢嘅高超嘅技術，咁同埋另外咧日產車隊亦都係有2位嘅日本車手啦，咁飯田章同埋係鈴木利男呢2位咧喺日本嘅知名度都幾高㗎，呢2位車手啊。咁我熒光幕見到咧呢個61號車咧就已經係上咗吊車啦，咁但係仍然咧就係未開得走㗎。換句話講，呢場賽事咧就一定要等呢架車咧係離開跑道咧，至可以開始。換句話講咧，我諗一陣間嗰架寶馬1號啊、2號啊，甚至乎係嗰啲豐田翻去 grid 咧，都未能夠開始住嘅，一定要咧全部嘅車咧係離開跑道至可以㗎。咦，原來37號車咧，我見到咧阿 Bailey 嘅車咧係笨咗少少㗎。
啊呢個右手邊嗰個車頭嗰度咧，嗰個沙冚嗰度咧係笨咗啲㗎啦，唔怪得知佢慢咗少少啦。Julia Bailey 嗰架車咁啊零零舍舍㗎啦，喺右手邊個車頭燈嗰度附近咧就係一笪白色嘅，好似補翻落去咁嘅。Kelvin Bird 喺形勢嚟講呢，我就覺得豐田車隊比較有利啲喎嚇，因為而家畢特同埋貝利呢分別排第2同埋第3位，反而寶馬嘅溫高雄呢同埋蘇柏嗰個名次呢分別排第1同埋第5。如果起步嘅話呢，畢特同埋貝利呢做得好啲嘅話呢，壓住溫高雄嚟講呢，溫高雄嘅形勢真係唔係咁樂觀啊，因為冇個隊友蘇柏可以幫到佢啊。係啦，咁嗱蘇柏咧，蘇柏就喺阿貝利嘅後邊嘅啫喎。係啊，咁啊3、5嘅排位。啊。咁正話寶馬起步得好好啦，係啦。今次睇下可唔可以係做到正話嗰個成績咁啦。咁啊蘇柏咧呢啲咧真係佢哋係屬於職業車手嚟㗎。雖然佢第一個回合咧個落後到咧就係跌咗落去呢個第5位，咁但係呢個回合咧佢亦都係希望咧可以追翻上嚟咧，就佢並唔係話個意思話希望可以攞冠軍咁簡單，而係佢希望做即係同自己嗰個車隊啊做好啲啊，或者咧個圈速方面啊做好啲啊。咁啊呢啲即係佢哋咧就係鬥車嚟講咧就唔會話絕對唔會話放棄嘅。咁啊好多車我哋都見到係翻咗嚟㗎啦，而家係等緊一啲係比較即係話頭先啊遲啲開出去嘅車啦。嗱而家陸陸續續咧就見到佢哋翻到嚟咧就泊喺呢個起步點嗰度咧係準備咧呢個第2回合嘅東望洋嘅呢個賽事嘅。Julia Bailey 好多人咧又係睇住佢嚇，咁啊好多嗰啲 mechanic 啊咁喺度咧就同佢面授機宜啦。唉，你頭先揸得好慢喎，點解啊？一陣間揸快啲啊咁樣嚇。因為賽前呢，咁啊，大家都幾睇好呢兩架嘅豐田朗寧㗎。因為個車身係比較輕啦，同埋呢之前嘅成績都係相當之唔錯啊。再加上兩位嘅車手呢，阿 Bird 啊同埋係 Bailey 呢，都係非常之有名㗎。咁所以呢，相信可以威脅到Super 同埋係Winkelhock。係啦，咁啊，即係呢場賽事咧都係即係個可觀性好高，因為點解咧？以往咧，因為嗰啲車隊咧分分鐘咧鬥咗第一個回合啦，第二個回合咧分分鐘就唔見咗幾架咧，就變咗咧就係冇晒引頭嘅。但係而家唔怕啦，而家咧就全部兩架寶馬都喺翻度，不過名次方面咧就稍為咧係調亂咗少少啫。嗱，今日嘅賽事嚟講呢，安排得都幾順利啊！咁除咗話剛才嘅成龍杯呢有啲意外之外呢，整日嘅賽事呢到而家為止咧未出示過紅旗啊！除咗話正話嘅成龍杯，咁啊唔同喎，因為佢哋呢啲車手呢嗰個水準啊，嗰個技術方面嚟講係好啲嘅啊。咁我哋都希望呢今日嘅賽事能夠係順順利利就係完成啦。咁原本呢項賽事呢，就係安排到3點10分呢就會係完成㗎。照嗰個時間嚟講呢，亦都係好接近㗎啦，係啦。褪遲咗少少啦，就係因為算好㗎啦。都其實都係嗰個都好緊湊㗎啦嚇，大會嗰個時間都係㗎。咁啊好多車都翻晒嚟㗎啦。問題呢就係話嗰個大會工作人員呢，一離開咗之後呢，呢場賽事呢就隨時可以開始㗎啦。Winkelhock 喺第一個回合嘅裏邊呢，佢咧一起步嘅時候呢，佢唔係話咁快嘅，佢曾經呢就係喺呢個第2位嘅啫，但係呢，佢追咗幾個圈咧，追咗2、3個圈之後呢，哇！007喎，007啊，係啊，因為今年嘅007呢套新戲啊，咁呢就係揸寶馬嘅。咁所以咧就變咗今年嘅007呢度而家美國公映緊嘅呢套新戲咧，就會係用寶馬車嚟做呢個007嘅電影嘅汽車嚟宣傳嗰啲啦。係啦，冇錯啦。咁所以變咗咧就我哋見到咧就今年嗰3架寶馬呢個007㗎啦。咁啊畫面影住阿 Kelvin Bird 啦，咁佢啊嗱見到咧阿畢特嗰個身嗰度咧有條喉管插入去個身嗰度，其實係咩嚟嘅咧嗰條？冇錯，呢個就係冷氣入口啦。咁其實一個賽事呢，雖然話短短嘅10零個圈嘅啫，但係其實喺個車廂裏邊呢，個溫度係非常非常高嘅。咁所以呢，而家好多新嘅設施呢，就會令到嗰個車手呢，嗰個耗熱量啊係減低嘅。咁所以見到頭先有條管就插咗個身裏邊，咁啊唔係咩儀器嚟㗎，就係冷氣嚟㗎。咪講起冷氣呢，今年我哋都非常之幸運㗎啦。我哋呢個房呢，都有冷氣，多謝大會先啊！因為往年嚟講呢，我哋差唔多要開住道門先至有氣繼續講，如果唔係呢，就唞唔到氣㗎啦。係啦，往年真係焗桑拿咁樣啊！1號車溫高雄。
嗱，啱啱先呢，我哋嗰個監製咗啊嚇，阿陳志平呢就嚟到我哋嗰個廣播室啦。咁想問問呢，就係陳志平呢，對於今場東望洋嘅第二回合，咁啊，陳志你對於平先生嗰個睇法係點呢？陳志平先生咧，佢帶咗兩梳蕉嚟探我哋嘅。係啊，咁啊，陳志平咧就以往咧同我一齊都講過賽車咁。係點啊？對於呢場賽事點樣睇啊？寶馬對豐田啊？咁啊，睇翻第一個回合咁，應該係好似係寶馬佔先多少嘅。不過你哋而家專業好多㗎啦，咁嚟翻你哋繼續評述一下啦。咁都係咁講啦。陳志平咧都話睇好寶馬，不過照嗰個賽前形勢嚟講咧，寶馬機會就係比較大啲嘅，因為始終都係澳門嘅情況，條跑道咧對於寶馬賽車嘅發揮咧就較為適合啲。咁反而咧豐田咧試車成績就唔錯，貝利排第一位，但係咧落場嘅表現嚟講咧，貝利就唔係太過理想啦。不過可能咧同剛才右邊車身咧有啲碰撞係有關係啦，令到個時間咧唔係太過快。但係咧豐田車隊分分鐘有機會喺今個回合咧就係能夠係超前寶馬，因為寶馬咧而家嘅名次咧只係溫高雄咧排第一位，而隊友嘅蘇柏咧只係排第5位左右嗰個位置嘅啫，令到而家嘅成績嚟講咧，豐田車隊咧分分鐘係隨時有機會上到嚟㗎。咁阿維啊，對於呢個形勢，豐田會唔會係隨時可以突圍而上呢？係啊，冇錯啦。我諗咧就其實而家大會呢個設施咧就係話停呢個10分鐘左右，然後再出咧，就我諗啲觀眾都會好高興，因為咧第一樣嘢叫啲車咧個距離都會拉近咗啊。咁當然啦，嗰個總成績咧就係計呢個2個回合咧嘅時間係加埋晒㗎。咁但係咧有一樣嘢都可以睇到咧，就係話呢個Toyota 豐田汽車咧，佢喺頭一個回合咧嘅起步咧就非常之差，咁所以我諗咧可以係我哋叫做喺學習嘅階段咧，就希望喺第2回合咧佢起步咧會係好多啊。嗱5分鐘嘅牌咧就係舉起咗啦。黃子豪啊，而家第2回合起步嘅時候咧有冇熱身圈嘅咧？係應該有㗎，應該有同第一回合一樣，冇錯啦。咁啊，第一回合嘅時候咧，我哋就見到有30幾部車鬥嘅，咁啊而家咧鬥咗第一個回合完成咗之後咧，就得翻咧，我諗係20部鬆啲度啦。咁因為有幾部咧已經係毀爛不堪啦，就係已經係拖走咗㗎啦。咁啊，而家我哋見到咧啊，嗰啲工作人員咧都仲喺呢一個起步點嗰度。咁啊，大會嗰度咧仲未話係公佈咧係幾耐開跑。咁呢個熱身圈呢，其實亦都係為咗車手安全着想，因為呢，如果佢而家咁樣停低咗之後呢，忽然間起步呢，胎呢比較凍一啲嘅。咁如果佢走熱咗一個圈之後呢，再出呢，係會對於個車嘅貼路性能呢係會有所幫助，咁亦都可以減低危險性嘅。嗱呢位呢就係貝爾啦。係啦，貝爾呢位車手咧就係喺日本作賽㗎，咁咧就成績咧亦都係中上㗎。咁今次咧係第2次嚟澳門參加比賽，咁啊第一個回合嘅成績裏邊咧就都喺頭5名裏邊，應該係排第4啊，冇錯啦嚇。咁你見到咧就係左手邊嘅即係第2行嘅車咧，開咗個車門87號就係貝爾嘅車啦，就 Opel 嚟㗎。係啦，一路都係講咗前列啲嘅車啦嘛，不如講講1600cc 級別嘅嘛。1600cc 級別咧嘛，最好成績嚟講就係排第11位嘅就係89號車嘅仇偉冠。咁啊，仇偉冠呢，佢就係揸住一架呢，就係本田 EF9 Honda Civic 嚟嘅。咁啊排第喺呢個1600cc 級別裏邊呢，就係成績最好。咁啊第二呢，就係17號車，亦都係排喺12位嘅陳志華。陳志華呢，亦都係同樣呢，就係揸呢一個佢係揸豐田 A101嘅。第3位呢，就係 Ricky Mo 啦，咁啊35號車毛奕強，咁佢呢，就係揸呢一個豐田 A101。OK， 仲有3分鐘就會開始啦。咁啊，仲有3分鐘之後呢，呢一場嘅第2回合賽事呢就會開始㗎。咁啊，我相信呢，就係嗰個豐田嘅車隊咧，嗰個戰略咧就係希望咧喺呢個回合咧一起步嘅時候咧，能夠咧就係逼阿 Wingo 學，希望佢咧就係盡量咧就係出錯，咁然之後咧佢哋呢2部車咧就有機會啦，有機可乘啦。咁但係雖然佢係咁諗啫喎，但係人哋阿 Wingo 學咧又唔係咁諗喎，佢咧就希望咧第一時間咧就係帶甩佢哋。咁啊越帶得快咧，佢嘅做出嘅時間越快咧，因為佢第一回合咧佢有幾秒喺手啊嘛。咁若果佢能夠保持翻咁上下咧，就算你係追住佢，但係你過佢唔到頭，就算俾你過到，你唔係甩到佢超過咧係多過5-6秒以上咧，佢喺呢場賽事咧，佢計2個回合合計咧，佢都會贏㗎。
咁啊，至於阿蘇柏咧，就可能咧就係蝕底咗少少啦，因為而家排到去呢個第5位。咁啊，睇佢起步方面嚟講咧，就睇下今次點啦。因為上一次咧，哇，一個車身好犀利啊！我哋睇到佢冚唪唥笠曬呢架，係啦，就係2號啦。剛才喺葡京灣咧，蹦一蹦嘅時候咧，就變咗咧，就成個門咧就變曬形㗎啦。啊，肯定嗰度都熬咗開唔到㗎啦。咁啊，因為佢喺葡京灣嗰度阻一阻佢咧，就變咗咧，佢就想話搶翻咧，就冇頭先咁大口氣啦。因為佢第一個回合嘅時候咧，佢排第2位咧，佢就講明啊，第一部車我要帶翻嚟咧，個終點就係我啊。咁今次佢跌到落第5位咧，相信個機會就好微㗎啦，唔會啊。快就快啦，蘇柏啊！蘇柏好好可惜咧，就快係臨尾嘅時候啊，入葡京灣有啲犯錯，係啦，都話佢練習嘅時候咧，都係成日蹦欄㗎啦，蹦住個欄嚟走㗎，好小兒科嚟嘅啫。好小兒科，對於佢哋嚟講，因為我哋睇到啊經驗萬分啦，因為佢睇到好濕碎㗎咋嚇，因為佢哋啲所謂叫做職業車手咧啊，又唔係話有啲咩事咧，佢哋又攞到嗰個跑道咧盡曬嚟用㗎啦。OK，仲有1分鐘嗱，頭6名嘅車咧就有3架係寶馬，就有2架豐田，就1架咧就 Opel 嘅。咁啊第7、第8咧分別咧就都係2架日產嘅。咁咧就我諗，所以喺開始嚟講咧，亦都會非常非常精彩啦。我準備咧就係會遞上呢個30秒嘅牌。咁而啲工作人員咧，如果分批咧就係入翻去 pit 㗎啦，冇錯啦。嗱，已經遞上咗30秒嘅牌啦。30秒之後咧就會開始啦。係啦，呢啲嘅賽事咧，點解有時就見到大會嘅工作人員遞呢個積分牌咧？因為呢一場嘅賽事有贊助商㗎嚇。百作東望洋大賽咁，所以咧就揾啲喺車場上面非常之矚目嘅賽車女郎，百作女郎嚟到係舉呢啲牌，咁等大家都可以睇得好清楚。30秒鐘嘅牌動咗之後咧，好快就會見到紅燈㗎啦。相信呢個回合更加精彩刺激。熱身圈。好啦，熱身圈起步，唔使咁心急，唔使搶啊！呢個熱身圈嚟嘅啫。希望真係好似頭先啊力奇所講啦，威脅到豐田車咧，威脅到呢個溫高雄，就唔好令到佢出錯啦。我睇好佢㗎。係啦，即係逼佢啊，即係逼佢啲真功夫出嚟。係啦，等啲觀眾可以好睇啲，同埋可以做到個快啲嘅時間咧，咁就係觀眾所想嘅。因為點解咧？因為頭先咧第一個回合咧，嗰2部豐田咧就冇乜壓力咧，就俾到阿 Wingo 學㗎。咁但係而家咧，因為佢哋分別排喺第2、第3位咧，我就希望呢2部豐田咧就能夠逼到阿 Wingo 學使出咧呢個佢嘅看家本領出嚟，咁啊變咗睇起上嚟咧，亦都精彩。我哋講咧，亦都興奮好多㗎嚇。嗱，賽會今年嘅時間咧，亦都係安排得好緊密啊。雖然就話賽會咧10分鐘之後咧，第2回合就會展開啊，但係而家為止咧已經係差唔多用咗半個鐘頭。不過呢個時間嚟講咧都算快㗎啦，因為咧賽道喺第1回合比賽嘅時候咧，有啲壞車就係泊咗埋一邊嘅路面，所以咧就係賽會一定要清理路面咧，先可以係重新再開始㗎。所以今年嗰個效率嚟講咧，真係要讚一讚個賽會非常之快啦。咁啊，而家係 warm up lap 啊，大家喺度咧就係省下胎啊，睇下個胎嘅貼地性能啦。咁但係我記得咧曾經試過嘅，好多時都有㗎 warm up lap 咧，嗰啲車手自己都懟埋去㗎，好多時係咁樣㗎啊。咁啊，不得啦，係啦，咁呢一個咧就屬於都係叫做英國新一代嘅車手啦。啊，因為佢咧都係93年嘅3級方程式嘅總冠軍嚟㗎。咁啊，即係實在嚟講咧喺車壇咧都係有大概係5、6年嘅歷史啦，即係計埋佢鬥其他方程式嘅，而又進軍去呢個3級方程式嚟講咧，都有5、6年嘅歷史。咁近呢幾年咧，佢冒升得好快脆㗎啦。咁啊，因為點解咧？英國嗰個房車賽咧，出年咧又已經係簽咗佢㗎啦。咁啊，今年咧佢喺呢個 Ford 嗰度嚟鬥㗎，佢係揸呢個蒙迪啊，蒙迪嗰隻 Ford 嗰個車系咧，就喺英國嚟鬥咧，嗰個成績都唔錯嘅。不特呢，今年就唔玩3級方程式啊，轉玩東望洋嘅房車賽。咁喺今場賽事嚟講呢，雖然就係第2回合未賽完啦，照第1回合嚟講，亦都係算唔錯啦，排第2位。咁睇下可唔可以喺今個回合呢，再俾啲壓力啊，雲高雄呢，咁啊令到溫高雄呢就係要出啲真正嘅功夫呢，先至係可以贏得嗰個最後嘅總冠軍啦。係阿昌哥，點啊？我就反而中意咁樣睇法喎。即係我咧就中意咧，阿溫高雄唔好帶咗佢嚟先，就不如俾2部豐田帶咗嚟先，咁啊然之後又睇俾寶馬追啊！係啦，咁都仲好睇啊嚇！
咁好睇好多㗎。因為點解咧？阿 Wingo 學咧，佢能夠佢由後追翻上㗎嘛。咁啊，俾你哋兩部豐田放甩咗先，或者佢係由後邊殺上嚟。不如兩部豐田夾住溫高雄嚟玩啦！最好係咁好睇啊！樣一前一後啊，因為溫高雄嘅車咧前後都有 camera 噶嘛嚇，咁啊又可以睇到佢點樣啄人，又可以睇到佢點樣俾人啄。喂，不如咁啦，不如87號咧帶咗出嚟先啊，跟住咧豐田同寶馬喺後邊追佢啦，仲好睇啊！呢個賽事就係俾你咁樣砌下就砌到啲名次出嚟啦。冇錯啦，人造啦冇錯，呢個人造嘅名次。咁啊講笑嘅啫。咁因為咧，其實大家咧都睇到咧啲呢啲車咧翻去起步點咧就會開始㗎啦。係咯，即係等於我記得舊年咧 Anthony Reid 咧一帶出嚟先，哇！真係清楚啦。我話呢場好睇啦，哇！俾部歐普鬥帶咗出嚟，點不知都唔哇！未完第二個圈咧，咁就冇咗嘢睇。真係好可惜啊！舊年嗰場賽事。不過關鍵呢，睇下起步啊，豐田會唔會係比起第一回合就係好啲啦？正話嘅第一回合呢，起步得唔係咁順利，俾兩部嘅寶馬呢搶咗出嚟之後呢，溫高雄亦都係由頭放到尾。咁如果呢今個回合起步得好嘅話呢，不特同埋貝利呢，快啲係佔咗溫高雄嘅位呢，令到溫高雄呢亦都係唔係咁易可以喺今場呢再贏一場啦。係啦，咁我就想問一問阿維本來嚟講啦，講起步嚟講咧，日本車咧就幾時都着數過呢個寶馬㗎。但係頭先我哋第一回合睇到啦好明顯咧就兩部豐田咧起步咧就立過嗰兩部寶馬㗎點解咧？阿維？其實呢樣嘢嚟講咧，就經驗當然係一個好大因素啦。但係睇翻轉頭咧，如果大家睇過嗰個車身嘅重度咧，豐田嘅車身咧係比寶馬嘅車身咧係並不輕嘅。咁所以換句話講嚟講咧，車身就大家都上下重㗎啦。咁當然啦，如果以呢個呢個經驗嚟講咧，自然咧就係兩部寶馬嘅車手嘅經驗咧係比較上豐富嘅。咁所以咧喺第一回合嚟講咧，好明顯睇到咧就寶馬嗰個起步咧係比豐田咧更好。咁我哋成日講話寶馬起步唔好咧，就呢個都係以往我哋睇到嘅啫。因為而家今時今日咧喺歐洲賽事嚟講咧，寶馬嘅起步咧係絕對唔差㗎。好啦，好快脆咧，我諗如果係就會開始啦。係啦，而家只係等啲車咧翻齊晒嚟咧，呢場賽事咧就即刻咧就會由紅燈咧就轉綠燈咧就即刻就起步㗎啦。好啦，咁啊見到咧即係比較後啲名次嘅車已經翻埋嚟啦。呢場賽事咧隨時可以開始㗎啦。第二回合12個圈嘅比賽，咁究竟係咪正如我哋講咧，就係話咧Wingo 一帶咗出嚟就跟住兩部豐田咧啄住佢啦，係啦。OK， 綠旗已經舉起咗啦，好快㗎啦！紅燈亮起，綠燈開始起步，一起步始終都係溫高雄，都係溫高雄啊！麥不特，哇！跟住咧蘇柏又上翻嚟喎，蘇柏又係快，好快搶到嚟啊！蘇柏咧直情搶埋阿 Julian Bailey 嗰個位添啊，快到啊！哇！即刻發晒紅旗啊！出呢個舊衝刺彎咧就似乎有啲意外啦。我哋追翻頭車先啊！好可能會唔會係首位冠呢嚇？我諗呢一個葡京灣之前嘅直路，咁見到阿 Wingo 學帶咗出嚟，跟住好手秩序啦 ，Kelvin Bird，再跟住咧蘇柏，冇錯係89號啊！首位冠嘅車咧有少少意外，橫臥咗呢個路面。本來嘅1600組咧就即係排頭位㗎，咁大會工作人員即刻拖走佢先。睇翻上路嘅車，話間住真係喎，寶馬豐田，寶馬豐田。咁而家咧就係變咗咧嗰個責任咧就落喺阿 Kelvin Bird 嗰度啦，因為佢同頭車阿 Wingo 學咧就只係相差5秒至6秒嘅啫。如果佢能夠追到佢咧，或者佢都仲有機會咧係坐亞望冠嘅。冇錯，今次嚟講咧 ，Kelvin Bird 咧個起步得相當好啊，咁黐住而家阿溫高雄嚟跑嘅。咁我哋睇到咧，跟去到直路咧，我諗會好精彩啊！點都黐住佢着數啲咁啊，因為咧雖然頭先嗰個回合就同佢爭幾秒鐘，但係咧只要你追一貼嘅話咧，或者有機會可以過到佢。咁過到佢當然仲要係甩開佢，起碼5-6秒先可以攞到呢個總冠軍啊！嚇，摩洛園黐得好貼啊，不特啊，不特同埋溫高雄。咁而家蘇柏咧睇下可唔可以走翻上嚟啦？後面嘅貝利咧亦都係跟得好緊。咁沿途嚟講咧，溫高雄一定會受到好大嘅壓力㗎啦。哇！我哋話呢個溫高雄起步好啊，其實蘇柏起步仲犀利啊！搶位搶得好快啊！起步嘅時候，本來佢喺呢一個貝利嘅後邊㗎，喺第
嘅位置嘅，一搶人第3。咁啊，而家第5咧仍然都係87號，又有兩架車對咗。摩羅園陳志華，哇，1006cc 級咁啊，豈不是咪大混亂，形勢大亂啊嗱！陳志華落翻去後邊，籌委官啊冇咗，咁啊1006cc級咧，一陣我哋會同大家報下咧，究竟係領先係邊架啦？好啦，嚟到我哋面前嘅頭車。冇錯嚟嘅，非常之好睇，一個寶馬嘅豐田，一個寶馬豐田梅花間竹咁啊！咁我諗啦，係啦，冇錯啦，咁啊非常搶眼，咁啊去到大直路噶啦，咁呢度咧就肯定會有啲抽頭嘅事件出現啦。咁啊真係估唔到啦，阿 Kelvin Bird 咧真係第3年嚟咧，佢咧就始終就每一年嚟咧，佢都唔會空手而回喎。咁照咁睇佢咁啊，大家咧嗰個距離咧就唔係話好遠嘅，哇點啊，哇得到點晒啊！係啦，咁啊蘇柏咧又係咧一啲都唔放鬆啊！始終貝利都仲係爭少少距離啊！咦，撞甩咗嘢，冇咗倒後鏡，飛咗倒後鏡出嚟，倒後鏡咧飛咗出嚟啦！我想見真係好貼啊！一蹦埋欄嗰下。咁而家睇見第5位咧，仍然都係87號嘅貝爾啊，夜3號咧呢個長谷建昌宏咧追得87號啊，好近啊！孤兒院灣，哇！呢3架車嚟講啊，真係黐得好近啊！少咗一邊倒後鏡睇喎，而家。冇錯啦，1號36同埋呢個2號㗎，咁啊跟住係37。我哋用摸個防撞欄去形容咯，似乎仲係遠咗啲喎。原來係要掂到個倒後鏡，仲近，黐住埲牆咁滯啊！係啦。話其實個左軚車左邊個倒後鏡好有用㗎，佢咁樣跌咗嘅話都幾麻煩啊。係啦，咁佢咧就始終都係咧佢攞啲彎位咧就攞得咧就係最險㗎差唔多咧就貼住去㗎。咁而阿 Julian Bailey 咧就似乎咧就係比較係蝕底好多咧。雖然佢而家喺第4位，咁啊3架車一齊轉，咦喂追近咗少少喎 Julian Bailey 又俾佢追近咗少少，咁啊4架車梅花間竹。咁啊長谷建昌宏亦都過咗阿 Justin Bell 㗎啦咁換句話講，個日產咧就過咗個 Opel 嘅。係啦，咁啊估唔到啦。日產嘅呢一架新年咧都有非常之好嘅成績，可能因為咧個車手嘅技術好關係啊。好啦，咁啊見到另一架車咧就喺呢個松屋嗰度咧就擺咗喺度噃。25號車咧就應該係李松勝啊，拉波澳門車手嘅車嚟㗎。車手絕對冇事，個車可能壞咗啦。又嚟到我哋面前啦，1號溫高雄，跟住就係36號畢特，2號咧就係蘇柏，3架。我哋之前就想講話佢2架紅色夾住一個寶馬嚟玩啦，咁啊原來調轉，係啦，係2架白色夾住一個紅色。係啦，咁但係咧我哋咧就覺得佢咧就比第1回合咧就仲好啊，因為第1回合咧一開始咧2個圈咧就已經係甩到離行離辣，咁但係而家咧就似乎咧就黐得比較近啲嘅。冇辦法啦Kelvin Bird 咧都已經用到盡㗎啦，咁但係始終都仲爭少少先至追到阿 Wingo。咁反而阿 Julian Bailey 咧就反而係追近咗少少添可能係有啲慢車阻一阻佢哋嘅，咁變咗咧就係阿 Julian Bailey 咧就可能係經過調教之後咧就稍為好啲啦嗰架車。而香港車手李萬琪架車係入咗 pit 㗎咯喎。入咗 pit 嚟講咧，就對於佢個名次嚟講咧有一定嘅影響㗎啦。進行緊嘅就係第3個圈嘅賽事，領先嘅仲係溫高雄，跟住咧就係36號嘅畢特。咁由於畢特咧喺第1回合輸嘅時間咧就係3秒幾，所以今場比賽咧畢特要贏翻阿溫高雄咧超過4秒咧先可以係反敗為勝㗎。但係咧溫高雄會唔會係咁示弱咧俾阿畢特追翻上嚟咧就係要拭目以待先得啦。時間方面咧，頭2車咧都係跑緊2分31秒左右㗎，咁係一個好快嘅時間。咁但係如果咁嘅情況嚟睇咧，搏得咁盡咧，可能下個圈咧有機會咧去到2分30㗎。希望可以啦，大家都好想睇到佢破到呢個時間出嚟㗎。不過睇落去咧，真係等阿溫高雄有少少擔心啊，因為佢入啲彎咧真係攞得好問啊！如果萬一係好似係同阿蘇柏嘅情況一樣咁嘅話咧，分分鐘畢特係走翻上嚟㗎啦。係嘛？你睇到佢所用嘅線位咧，用得好盡嘅，幾個大彎喺下路嗰度啦，例如好似呢個水塘北角啦，同埋係東方灣嗰度咧，
一出彎嘅時候都會搭住啊防撞欄側邊嗰條白線嘅。咁啊，而豐田嘅兩個車手咧就係不特同埋係貝利咧，都唔會攞得咁盡啊。溫高雄向住水塘北角進發。咁啊，始終咧就係1、2車咧，大家嘅距離咧又係好似頭先咁上下，即係上一個圈咁上下。咁啊，阿 Kelvin Bird 咧都係好努力㗎啦。咁而家蘇柏咧，亦都係比阿 Julian Bailey 咧，亦都係追近咗少少嘅。咁啊，呢4架車咧真係咧，哇！喺我哋面前經過嗰啲車聲嘭嘭聲啊，聽到幾響啊！領先就係1號啦，跟住36號，其次咧就係2號蘇柏。第一個回合嘅時候，87號啊貝爾嘅車咧，咁經過我哋面前，就經常都有打炮嘅聲啊嘛。但係咧就呢個回合都一樣喎，過嗰下始終都係啊，一轉個波咧又係砰砰。佢係俾長谷建昌宏咧就係追咗咧就係阿 Justin Bell 啦嚇，咁 Justin Bell 咧就係跌咗落去第6位㗎啦。頭嗰6架車咧都係保持到一個距離喺度㗎，咁不過咧溫高雄同埋不特仲有係蘇柏咧就可以喺上路咧鬥得難分難解，嶺南灣跟住卓公庭，哇！亦步亦趨啊！正話嗰個圈咧做翻快少少啦，2分31秒，前4位嘅車手咧都係做到呢個時間㗎。咁相反咧，長谷啊同埋貝爾咧圈速時間咧已經係用咗成2分35秒㗎，相對之下咧慢咗4秒㗎。一路嚟講都係維持1架車位啊！係啊，係咁追住嚟走，都冇辦法㗎啦。咪又要鬥術，又要鬥熟路，又要鬥個車嘅性能嘅發揮。貼就貼啦，但係始終好似係不特追唔到溫高雄啊。係啦，但係佢追唔到之餘咧，但係佢又咧就擺脱咗阿蘇柏咧，就蘇柏冇追得佢咁近，反而蘇柏咧就比阿 Julian Bailey 咧就追得近少少添。大家啦，睺準機會㗎啦，落發劫彎。嗱，嚟緊呢架咧應該係長谷建昌宏㗎啦，白紅仲未見到啊！都有一段距離啊！係啊，雖然係同卡士、豐田同寶馬咁啊，日產咧就喺後邊，始終有段距離。而家咧不特喺後面咧等緊機會，只要啊溫高雄咧少少係出錯啊，不特咧隨時有機會係走翻上嚟㗎啦。係啦，如果你話佢又一個唔好彩啊，學咗阿蘇柏咁樣啦，喺途經咁樣擺一擺咧，咁就變咗咧Kelvin Bird 就有機會啦。係啊，咁佢而家後邊威脅緊佢擾攘啦，都係等緊呢個機會嘅啫。不過唔怕嘅，溫高雄高手嚟㗎嘛，頂得住。哇！但係今次有冇機會啦嚇？今次喺途經灣之前咧會唔會嘗試啊？係啦，冇錯啦，今次就貼咗好多啦，似乎有啲機會啦，但係睇個線位點樣先。睇嚟仲未得啦。頭2咧又係白紅咁鬥，咁啊3、4咧又係白紅咁鬥，埋葡京灣。1號車始終都係佔先少少，溫高雄不特。哇！真係鬥得難分難解啊！係啦，淨係2分30啦噃。係啊，2分好嘅時間37啊！正話嗰個圈做到嘅喎，不特。唔怪之得咧，不特係追貼咗啦，因為剛才嗰個圈咧就係快啲。要搏本來啊！係爭2架車位，咁啊，深尾1個車位，而家直情喺尾啦已經。即係每一個圈咧，我哋都見到佢哋咧係越做越快脆嘅。嚟到呢幾個圈咧，可能就會啲時間未必可以做得咁好啊，因為咧已經係追到一啲落後嘅車啦。喺前面依家較為慢啲嘅車咧，係會阻到佢哋嘅去路啊。但係有慢車出現咧，原則上咧係對 Kelvin Bird 咧有啲着數啊！着數冇錯啦，因為佢阻住咗唔多唔少都阻住咗溫高雄㗎。睇下會唔會頂到佢啦？而溫高雄咧，亦都好可能會借助呢啲慢車咧，係冇錯啦，攝一攝位。但係你睇到而家2架車係好近好近嘅根本。哇！推住啊！哎呀！嗱，呢啲車啊要醒目啦，行埋一邊啊！好犀利啊！真係直情佢推住佢個車尾嚟行啊！哇！而家咧大家落發劍灣咧啄住晒。
推住落啊！咦？咦？似乎蘇柏嘅車已經係過咗貝利啦喎！啊，不嬲都喺佢前面，過咗好耐啦，即係起步嘅時候已經過咗啦。係啦。好啦，睇呢個圈你有冇？哎，有機會咯！過咗啦，過咗啦，不特而家領先緊。係啦，冇錯啦，正式過咗啊！解啦，接咗邊個邊啦？個學加油啊！咁啊，真係咧，而家好好睇啦，因為點解咧？由呢個第一個回合嘅時候咧，不嬲咧都係 Wingo 學帶放嘅，而家俾阿 Kelvin Bird 咧就帶咗出嚟添。睇下時間快唔快啲？真係快咗喎！不特做嘅時間。喺之前都係第4個圈所做嘅，2分30秒27。咁啊呢個圈咧啱啱先完成嗰個圈咧，就應該就哎呀，碰咗啦，碰咗一下啦，右蹦一下。係啦。阿 Wingo 架車有啲係飛咗出嚟啊，已經係明顯地碰咗一下啦，已經係。哎呀，冇錯啦，哦，冇錯啦，已經係入唔到彎，係啦。Wingo 入唔到彎啊！咁樣咧峰迴路轉啦。真係啦。Wingo 入唔到彎就變咗俾阿蘇柏咧，仲搶咗上嚟先，咁啊變咗大家比對上嚟咧，嗰個時間咧嗰度都係肯定就唔止幾秒嗱，我啦諗。要留意一樣嘢啦，就上一個回合嚟講咧，就係阿 Wingo 學贏阿 Kelvin Bird 係贏咗3.5秒嘅。係咯咁如果換句話講，如果今個回合阿 Kelvin Bird 贏翻阿 Wingo 學3.5秒或以上嘅話咧，冠軍咧就係 Kelvin Bird 啦。但係照嗰個時間嚟睇，而家距離唔止嗰個時間喎。係啊，冇錯冇錯因。為點解咧？佢連阿蘇柏咧都過埋阿 Wingo 學啊！咁呢場賽事真係精彩啦，好嘢啊！咁我哋而家亦都希望咧，阿 Wingo 學咧係追翻近啲啊，或者咧就逼啊呢個阿 Kelvin Bird 咧就出錯，咁佢仲有機會㗎。如果不特真係咁樣贏嘅話咧，真係有運啊！認真有運啦。太心急啊！蹦一蹦埋呢個東方灣之後咧，又再喺呢一個葡京灣收唔到車，係咯，喂，佢蹦好多次咯喎！嗱，你頭先你又話見到佢數住咁滯啊，10至8次啊，第一個回合啊，後鏡又蹦啦，嗰個沙板又蹦啦太薄啊！嚇。而家佢前面呢啲車手一定要搏㗎。係啊，咁啊國際級嘅車手，無論為邊方面都好啦，都要搏啊！咁啊而家喺呢一個不特前邊咧就冇車啦。咁啊之前啊追咗佢好多個圈啊，追住阿温高雄。啊，因為葡國車有啦，手慘啦啊，慘啦！呢架會係寶馬嚟㗎，好似係温高雄喎。嚟㗎，冇錯啦，冇辦法啦，冇辦法啦，冇辦法得啊，啦。蹦得太硬啊，嗰下可能，唉，好好可惜啦啊，！咁啊，即係換句説話講咧，上屆盟主啊，東望洋嘅盟主咧，呢個 Wingo 學咧就話係啦，你哋自己玩埋佢先啦。好可惜啊！喺火藥庫嗰度擺低咗架車啊！原本咧就係大熱門嚟㗎啦。不過咧，亦都要咁樣亦都要讚一讚啊阿 Kelvin Bird。咁啊，因為若果而家 Kelvin Bird 保持咁嘅距離翻嚟，佢已經贏㗎啦。因為阿蘇柏咧喺第一回合咧就實在落後太遠㗎啦。咁另一位葡國車手咧，阿慕連咧，啱啱先咧亦都係見到佢咧入咗個修理站㗎。咁見到咧，阿慕連咧已經係離開嗰個座位㗎。咁睇嚟咧，阿慕連咧要出翻嚟嘅機會咧唔係咁大啦。咁原本阿慕連咧就係排第10位。咁相信咧真係可能要退出今場嘅比賽啦。係啦，咁啊，仲有6個圈呢，先完成賽程，似乎係大局已定啦。不特啊，奇雲不特呢，就應該係如無意外啊，應該係可以贏啦。我都話佢冇空手翻嚟㗎喎。佢個表現呢，的確係相當好，喺第2回合表現係好好啊。咁佢除咗咧喺起步嗰度咧，一路係跟住温高雄咧，就逼到温高雄出錯，先係出錯咗一次。咁啊，跟住咧就喺呢個漁翁灣角嗰度咧，已經爬佢。温高雄嘅心急就撞埋蹦埋欄，於是就退出比賽。咁啊，真係啦，呢個 Kelvin Bird 咧，我亦都要講一講佢，就唔係話我而家先講嘅。我話佢每一年嚟咧，佢梗要攞翻啲嘢走㗎。咁第一年嚟咧，佢攞個季軍嚇，咁啊舊年咧就攞個3級方程式總亞軍，今年咧就好可能又攞翻個冠軍翻去都未定喎。咁啊，大家亦都要留意啦，係而家排第2嘅車啊，因為咧嗱，第一位就係阿 Kelvin Bird 啦，第2咧而家見到咧就係阿 Steve Sauber，咁但係咧我哋要加翻咧第一個回合嘅時間㗎，咁啊第一個回合嘅時間咧就37號啊 Julian Bailey 咧比阿 Steve Sauber更加好嘅，換句話講咧，而家咧第2位爭利都係相當激烈嘅，係有可能咧豐田咧係1、2都攞晒㗎。
咁啊呢場賽事嚟講咧，咁啊阿蘇柏咧就只能夠希望可以攞翻個第三。如果照而家咁嘅大家嗰個相距嘅時間嚟講，好啦，我哋又見翻頭車啦 ，Kelvin Bird，咁佢咧就係咧好快脆咧就翻到咧就完成呢個7個圈嘅賽事㗎啦。咁而家咧就最緊要咧就係貝利啊 ，Julian Bailey 千祈唔好咧就俾蘇柏甩開咁遠。如果唔係咧，佢嘅第二位啊，第2嘅席位就不保啦。咁啊，蘇柏當然係希望咧，盡量啊係去貼近呢個帶頭嘅畢特啦。咁形勢係相當之微妙㗎，所以咧一定咧要喺到最後嘅一個圈啊衝一線之後咧，我哋睇個時間咧先可以知道係邊個係第2或者第3嘅。好啦，咁啊暫時嚟講咧，都係咧 Kelvin Bird 咧係喺呢個冠軍位置，咁啊啱啱咧熒光幕咧就見到佢咧就係一路咁衝過去㗎啦。咁啊呢一場賽事咧，本來我呢個意思咧就希望話逼阿 Wingo 學咧就係即係使啲真功夫出嚟啫，但係我就估唔到佢咧逼下佢咧，佢停低咗添，佢唔玩添。咁啊呢次就好慘啊，因為阿 Wingo 學咧就好少話咧，即係話壞車啊或者係撞車咧係咁退出嘅，30路車。咁啊，見到佢咧就上呢個咧係加斯蘭嗰度噶啦，因為我諗佢而家咧嗰個速度咧都應該唔會話比頭先嗰幾個圈咧話咁薄噶啦，因為佢頭先咧就啄住阿邊個嚟追嘅，追住阿 Wingo 學嘅。而家咧我諗佢咧就知道咧大敵已除咧，我諗佢都揸得好輕鬆下噶啦。係啦，冇錯啦，工作人員咧根本會通知啦 Kelvin Bird 咧，佢架車嚟講咧就已經係遙遙領先。咁咧就個時間方面咧，其實而家咧係。喺呢幾個圈嚟講呢，係第4個圈咧 Kelvin Bird 嘅時間係最快嘅，係2分30秒㗎。咁呢個呢亦都係一個新嘅東望洋嘅紀錄嚟㗎。阿維而家畢特呢，只要保持2分32啊33度呢，都好穩陣㗎咯。係啦，冇錯啦，即係話呢，佢呢個冠軍呢係好大機會咧可以攞到㗎。好可惜啊，溫高雄，因為正話呢架車有問題，所以最後呢就係俾畢特爬過頭。除此之外呢，亦都係喺今場比賽呢就係要退出啦，3格都入唔到啊！第1回合呢，溫高雄就係贏咗嗰個冠軍㗎，不過第2回合呢，因為退出啦，所以最後嘅名次呢係冇㗎。咁而家睇下呢，豐田車隊喺今次嘅東望洋房車賽呢，可唔可以包辦頭2名啦？雖然而家貝利就係排緊第3位啊，但係加埋第1回合嘅總成績呢，貝利嘅時間應該就係比起蘇牌好㗎。咁啊，記得咧就有人講過咧，就係今次啊嚟澳門嘅2位豐田嘅車手啦，就喺日本嗰度5個揀2嘅揀出嚟嘅。咁當時有人講就奇怪喎，點解會揀呢2個咧？咁因為有啲其他更加好嘅車手咧係應該嘅成績會喺佢哋之上嘅，點解唔揀呢？咁而家咧就證明咧佢哋嘅車隊嘅經理人咧係有眼光啦。冇錯啦，因為傳聞咧就會係揸豐田咧會係啲日本嘅車手㗎，咁但係結果嚟講咧，應該係舊年全日本啊 JTCC 冠軍嚟㗎嘛。係啦，冇錯啦，咁但係結果咧都係簽咗呢個 Kelvin Bird，咁啊 Kelvin Bird 亦都有呢個機會咧，就好大機會攞到冠軍啦。咁啊出年呢，喺英國咧就揸呢個富豪，咁亦都係咧係奪標嘅大熱門之一嚟㗎。咁賽下呢，進入第9個圈嘅賽事㗎。換言之呢，今場比賽只係剩翻係大概3個2圈呢，就會係正式結束㗎。畢特仍然就係領先緊，遙遙領放啊！係啦，今個回合呢，就係快蘇柏成6秒幾㗎啦。6秒幾，咁啊再加埋頭先呢，佢又快佢成幾多啊？快咗成好多㗎啦，20幾30秒都有喎。咁應該嚟講呢，呢場賽事呢，佢啊定啲嚟，慢慢嚟啊，唔使咁心急。咁啊，而家咧就第4位嘅咧，應該又係咧貝爾啊，87號嘅 Opel 嘅貝爾啊，佢咧又再爬翻呢個日產嘅車手啊，長谷建昌宏啦。排第5嘅就係啦，長谷啦。跟住咧就係關兆昌排第6，排第7嘅就係葡國車手啦，貝茲。咁啊，因為較早時間呢，阿李萬琪已經係退出咗比賽㗎啦，咁啊，所以咧就係冇辦法完成。哇！呢度有一架車揼咗埋去。葡京灣呢有架車咧就掉咗頭啊！呢個咧就係無翼強嚟㗎，係咪啊？睇嚟似乎係無翼強喎。應該係無翼強啦。咁啊，頭先第1個回合就撞頭，呢個圈係撞尾。練習嗰時啊，蹦車身。咁啊，得翻咧係右邊嗰邊咧就完整嘅啫。係啦，佢都幾多餘興節目㗎。咁啊，佢而家咧就1600cc 嘅級咧係佢最快㗎。咁如果佢咧又再冇埋咧，咁啊，哇，形勢又再有改變啦。
好多個位置咧都有所變動啦。咁啊頭車嗰幾架咧又轉動咗啲位置啦。而至於喺呢個千六 CC 級咧，亦都係有呢個變動。咁啊胡奕強咧應該可以繼續比賽，不過咧就會落後咗好多啦。咁啊因為緊隨嘅有咧有陳志華啦，哎呀，同其他車㗎。第8個圈啦，不特係啦，仍然都係領先。咁跟住蘇巴喎， 2號車係蘇巴，因為而家寶馬車隊咧嘅唯一寄望咧就係呢個2號車嘅蘇巴啦。咁啊睇下佢能夠喺呢幾個圈裏邊咧點樣追法啦。咁啊希望可以搶翻入一直嘅第3啦嚇。咁啊舊年係第2啊。係啦，咁啊今年咧真係佢都冇乜機會啦，因為佢同阿 Bailey 咧，佢唔知佢相差 Bailey 有幾多時間啊。咁啊 Bailey 咧就唔會話落後佢成除非佢快啊 Bailey 咧就係30幾秒啊20零秒咧，咁佢先有機會。如果唔係咧，佢都係要屈居第3㗎啦。我睇嚟呢場賽事啊，咁啊 Justin Bell 咧就係第4啦，咁啊呢個阿長谷咧又係第5嘅2號啊，始終都係佢襟撞啲話，佢都曾經蹦過啊，蹦過欄喎啊，但係咧佢又冇話邊個蹦得咁硬，佢連蹦幾次。嗱，雖然而家不特就係領先啦，但係佢剛才嗰個圈速時間唔慢㗎，2分31秒，反而咧就係比起蘇柏咧就快咗成差唔多1秒嘅時間㗎。係啊，佢揸順咗啊！佢想慢佢都唔會慢㗎，佢揸順咗啊，順晒啦佢都啊，越走越順啦，不特。咁啊翻嚟咧，佢將會完成10個圈賽事。換句説話講咧，佢大概仲有兩至3個圈咧，佢呢場賽事咧就贏得到咧今屆嘅東望洋嘅呢一個杯賽㗎啦。咁但係蘇柏咧就都係幾快下㗎，而貝利咧37號嘅 Julian Bailey 咧就同佢相差咧18秒幾啊！咁呢個距離咧就貝利應該都仲係保持第2位㗎。嗱，因為溫高雄咧就係退出比賽啊，變成今屆嘅東望洋咧就係成為英國車手嘅天下，前4名嘅都係屬於英國車手啊。係喎，真係喎嚇！咁啊 Kelvin Bird 啦、蘇柏啊、Julian Bailey 啊，或者阿 Justin Bell 啊，都係㗎，英國車手天下。係啊。咁啊值得留意亦都係咧就3號啊嚇 Charles 關兆昌咧就係保持到呢個第6位啊嚇。咁啊以一個香港嘅車手咧就同啲世界級嘅車手比試咧就去到第6位咧，得一個好嘅成績嚟㗎啦。咁啊雖然佢係同車隊，不過咧就係幫唔到啲隊友啦。佢喺第6位，3號車咧就係同呢一個2號車嘅蘇柏同一個車隊㗎。2號車蘇柏個車左邊車頭咧已經係碰撞過啦。第9個圈嘅成績，不特、蘇柏、貝利同埋係貝爾。咁啊第5位咧就係長谷健昌華。咁啊值得留意咧就係1600cc啦，而家1600cc嘅領先嘅咧就仍然咧就係35號車啊，阿毛奕強嘅。咁佢揸嘅咧亦都係豐田嚟㗎。咁換句話講咧，今場賽事咧就豐田咧車隊咧暫時嚟講都係出盡風頭㗎。又嚟到我哋面前啦，2號車嘅蘇柏，睇下可唔可以拋離呢一個貝利遠啲，就可以攞到呢個亞軍2個回合嘅總亞軍。如果佢真係攞得到亞軍，真係難能可貴嚇，能夠第1回合撞咗，即係喺葡京灣撞咗，落後咗成40幾秒就再追翻上嚟攞翻1席亞軍咧，都係要抵讚嘅。係啊，好難㗎，因為你要追啊，要搏時間。哇！而家蘇柏咧都快第3名嘅貝利啊，快好多喎，快成22秒、21秒咁上下。咁呢個時間嚟講咧，蘇柏真係未到最後賽會公佈嚟嘅時間咧，都唔可以話蘇柏啊、貝利啊邊個時間係快啲啦。咁反而咧37號嘅貝利咧，好似越走越慢啊。冇錯啦，原本咧只係差幾秒嘅啫，而家落後成21秒。即係37號貝利咧，就同上回合一樣啊，就越賽越慢㗎。一開始嚟講就去到2分32、31，咁啊跟住而家去到2分37、38㗎。喺跑道上面嘅車咧，都已經係好多都係掹開晒一段段嘅距離啊！咁所以咧就競逐咧唔係太過大，亦都係冇乜大嘅威脅咧，威脅到頭嗰幾架車。咁結果咧就係36號車嘅不特咧，仍然都係喺第4個圈做出嚟咧，係2分30秒27咧，係暫時嚟講第2個回合最快嘅時間㗎啦。
翻嚟咧就會完成11個圈嘅比賽㗎。換言之咧，今屆嘅東望洋咧，好快知道邊個係得到今屆嘅冠軍啊！係啦，咁Kelvin Bird 唔使心急啦，嗰啲慢車嚟㗎咋，你唔好話因為貪心啊、貪爬頭咧，咁自己咧咁嗨嗨咧就好真係好唔抵嘅。係啦，咁不過佢咧都係即係叫做咧鬥車嚟講咧，喺澳門咧佢次次都有收穫㗎。咁下一次嚟咧就睇佢唔知啦，又攞啲咩翻去咧。咁我記得佢咧就係舊年喺3級方程式咧，佢就係佢啦，就搞到費斯捷拿咧就完全係乜嘢名次都冇咧，就係佢噶啦佢就喺葡京灣度逼咗佢出去㗎，逼咗呢個10號嘅費斯捷拿。咁結果佢自己攞到個總亞軍。好啦，咁而家睇翻咧，都係Kelvin Bird 咧都係好定啊。咁蘇柏就冇辦法追到佢㗎啦，因為佢離咁遠。問題咧就蘇柏就希望咧就自己喺剩落嚟呢2個圈咧，就將嗰個時間咧就希望咧就係做快啲，就然之後咧就係同Bailey咧就有數計啦，嗰陣時就慢慢有數計啦。咁Bailey咧就係落後嘅咧都係成20幾秒嘅，咁分分鐘咧。呢個蘇柏咧有機會咧就獲得呢個亞軍都未定啊！咁但係咧大會一日未公佈咧，我哋都唔係話好知道咧，究竟第一回合咧Bailey快佢幾多，我就一下就冇留意到嘅呢樣嘢。係啦，咁已經係最後一個圈㗎啦，好快咧就會完成呢一個伯爵東望洋大賽嘅賽事，2個回合，第一次嘅嘗試喺澳門啊！係啦，咁亦都不幸俾我言中咗，我就話咧寶馬次次都贏，有陣時俾其他啲車隊贏咧，咁先有興趣嘅。結果咧今次咧就好可能係豐田咧係會贏都未定㗎啦最後一個圈㗎啦，因為只要Kelvin Bird 咧就揸得比較定啲咧，差唔多咧就已經嗰個杯咧就刻定少少佢個名都得㗎啦，刻定個 K 字先啦2、3名嘅名次咧，時間又差得遠啲咯喎。蘇柏領先貝利咧24秒㗎咯喎。咁睇下情況蘇柏似乎真係有啲機會咧去攞第2位㗎。最後呢個圈啦，係啦，不特從山上路翻落嚟下路咧，就會衝格仔旗，真係犀利啊！呢個英國後生仔咁20零歲仔啫，咁次次咧嚟親澳門咧就梗有斬獲所以專登揾佢嚟都未定咁日本車隊話你好嘢，你次次去親澳門都有嘢攞翻嚟俾我哋嘅好嘢啦！呢次就一順利翻嚟咧，就毫無疑問可以攞到呢個總冠軍。係啦，問題就係第2同第3嘅啫，究竟係蘇柏定係貝利咧？不過若果貝利嚟講咧，佢攞翻一直第3咧，我諗佢都係心願已盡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睇佢2個回合嘅表現嚟講咧，佢2次排頭位又好2次起步又慢，兼夾咧完全都冇嘢咧係威脅到對手嘅。反而Kelvin Bird 咧都有曾經咧就試過咧3、4個圈咧就逼得溫高雄好緊要嘅。好啦，翻嚟咧衝線㗎啦，翻嚟就衝線啦，格仔旗等住，好嘢，不特落到嚟下路，仲有1個彎，贏啦，落埋去都贏啦。無驚無險一個彎啦，見到佢啦，搞掂。今屆嘅東望洋冠軍英國車手不特。佢踩 brake 踩到重 brake 添啊！結果咧今屆咧就係由呢個豐田咧就係贏咗出嚟㗎啦。咁2個回合，雖然佢第1個回合咧佢只係名列第2，但係第2個回合咧佢咧就係好明顯咧就係將個對手咧Wingo學咧就係擊退咗，咁佢自己咧就好無驚無險啦就係贏咗出嚟㗎啦。咁而家我哋睇咧就睇Steve Sauber同呢個 Julian Bailey 咧，究竟咧大家嗰個成績究竟係相差幾遠咧？邊個係第2咧？邊個係第3咧？咁有待咧呢個一間咧，我哋就會知道㗎啦。時間打出嚟咧，蘇柏喺第2回合咧就係快第3名嘅貝利咧係有29秒。咁睇下咧賽會加埋第1回合嘅時間咧，蘇柏或者係貝利邊個得第2啦？冇錯啦，不過有一樣嘢肯定咧，就係 Kelvin Bird 咧就會係今次嘅冠軍啦。咁今次亦都係睇到咧，就 Kelvin Bird 呢個冠軍係實至名歸嘅，因為佢除咗攞咗冠軍之外咧，最快圈速咧亦都係佢自己所創嘅。咁個時間咧就係2分嘅30秒279啊！咁呢個時間係非常之快㗎啦，亦都係一個新嘅紀錄嚟㗎。所以呢個冠軍咧係抵佢攞㗎嚇。咁事實上佢用嘅嗰個戰略咧又係用得好好啦。呢
有成績啦。總成績有咯喎，24個圈啊，2個回合加埋。不特，大家咧即係毫無疑問㗎啦，30號車嘅不特咧就攞到呢一個總冠軍。咁啊，第2名咧結果都係蘇柏 Steve Sauber， 2屆都係第2啊。即係做二奶啦。咁啊，第3咧就係37號車貝利，咁啊只係輸咗俾佢秒零啦，比較可惜啲啊。2秒如果唔係鐘到。貝利咧，越做越慢咧，貝利分分鐘有機會執翻個第2啊！機跑得慢，呢個唔關事，人哋根本上喺第1回合蘇柏已經係落後咗佢㗎啦嚇，無端端咧就喺葡京灣度蹦咗喺度咧，就又掉晒頭先至讓佢過㗎。咁啊，阿貝利咧就揸得咧就叫做普普通通咧，又唔係話太好啦。可能佢贏咧都係贏在嗰架車，如果唔係嘅話咧，我相信啊 Justin Bell 佢哋咧都或者咧咁上下㗎。而2個回合加埋嘅最快時間呢，都係不特喺第16個圈，亦都即係第2回合嘅第4個圈咧所做出嚟㗎，2分30秒279。咁啊，至於喺1600cc級別裏邊呢，咁啊第1名呢就應該係陳志華啦。咁啊17號車嘅陳志華就係揸豐田 A101嘅。咁啊第2呢就係35號車嘅毛奕強，第3位呢就應該係39號車嘅 Tommy 陳偉文呢就係亦都係揸呢個 A101㗎，咁啊2個級別嘅冠亞季呢都係產生咗出嚟。不過由於級數嚟講咧就分別唔同啊嚇，所以咧1600cc 組咧比起冠軍嘅不特咧都慢咗成個圈啊，或者係2個圈啊嗰啲時間㗎啦。係啊，咁啊因為個馬力咧都係好大嘅差距嚇，咁啊無論如何咧都係有凳仔企，咁啊只不過係唔係同台咁企嘅啫。好啦，今屆嘅東望洋咧亦都係成為英國車手天下啦。前4名啊，都係英國車手啊。係啦，咁好可惜咧，德國嘅溫高雄咧中途壞車啊。如果唔係咧，應該有翻個席位俾佢嘅啊。咁啊啦，咁頭嗰幾名咧就要駛入去咧呢個驗車中心嗰度咧係要驗一驗㗎，係啦。咁我哋見到入籠啊又要啊，入籠啊！過磅啦啊！咁啊 Kelvin Bird 真係實至名歸嘅，因為點解咧？佢都係有使出多少嘅嗰個本領咧嚟逼阿 Wingo 學咧犯錯，咁所以佢先至攞到呢個冠軍。咁最主要咧就係話咧，本來阿蘇柏咧，若果佢唔係因為自己第1個回合嗰度咧太過心急啊，追阿 Wingo 學咧，追自己嘅隊友太過心急咧，當時嚟講咧佢都係喺第2位嘅。咁變咗咧，若果佢哋唔犯錯嘅話咧，就變咗咧，阿 Kelvin Bird 咧喺第1回合咧就未必攞到呢個第2名嘅。咁啊結果咧就係因為2個車手都曾經係犯過少少錯，咁啊寶馬咧就今次咧就係喺呢個東望洋嘅賽事裏邊咧就係屈居第2啦，就係輸咗俾呢個豐田嘅。冇錯啊，變成寶馬車隊咧唔能夠啊連續5年啊可以揚威嗰個東望洋嘅賽事，因為喺對上4年嚟講咧都係寶馬賽車啊贏咗嗰個東望洋賽事嘅冠軍㗎。咁自從嗰個91年咧派路贏咗冠軍之後咧，寶馬車隊都係一直啊都係喺東望洋嘅賽事咧得到第1名㗎。不過今屆嚟講咧，豐田就係壟斷寶馬嗰個局面啦。豐田車隊咧今屆就係得第1同埋第3名，咁寶馬咧只係得翻個第2。咁啊係啦，咁而呢個歐寶咧，歐寶車係咧，阿 Justin Bell 咧就得翻個第4嘅。咁日產新尼咧就係本來2部鬥㗎，咁啊但係咧阿李萬琪嗰部咧就已經即係退出咗㗎啦。咁啊得翻阿長谷建昌宏嗰部咧，阿夏三兒嗰部喺度鬥㗎。咁啊結果佢都係跑過第6。咁啊關兆昌咧都算係好㗎啦，能夠咧即係佢喺第1回合嗰時候都落後好遠㗎，佢追翻上嚟追到呢個第5㗎。嗱，講到寶馬咧，寶馬車隊咧就係有2年啊，都係連續前3名啊，都係由佢哋嗰個賽車係奪得㗎。喺92年咧包辦前3名之後咧，93年亦都係寶馬囊括嗰個前3名㗎。今屆嘅東望洋房車賽咧，亦都係經過咗一場激烈嘅比賽之後咧，順利係完成啦。比賽咧就係好激烈，但係中途咧好彩嘅就係冇乜意外發生。咁令到咧賽事亦都係能夠順順利利咧之下就係完成啦。喺完咗今場嘅東望洋房車賽之後咧，跟住會進行嘅就係今屆嘅重頭戲啦，3級方程式嘅第2回合。咁究竟咧繼東望洋之後，邊個成為3級方程式嘅冠軍咧？就要等啲時間個零鐘頭之後咧就會係知道㗎啦。咁同埋咧，大家睇完呢一個3級方程式之後咧，就唔好走住喎，
以往嚟講就走得㗎啦，咁啊但係今年呢，仲有一個澳門仔好應該睇嘅，咁就係澳門國際機場杯8個圈嘅賽事，咁等佢哋咧再多次機會咧，係喺呢一個牙膠戰啊，係啦，隨時有嘢睇啊！係啦，呢個係賽會特別加呢個加落去㗎。今年可以過足癮啊，順眾要求。咁水塘嗰邊咧，我哋都見到咧，哇呀，好多人啊！喺呢幾日嚟咧，天氣好好啊嚇，無論試賽啊、正式比賽都好好，所以入嚟睇嘅觀眾咧，亦都係可以享受到一場精彩嘅賽事啦。咁啊，今日咧真係可以講啦，就係賽事裏邊咧，就係大家嗰啲所謂國際級嘅車手咧，真係咧就施展渾身解數啊，個個都鬥到好犀利嘅。咁啊，而咧雖然話咧香港嘅車手佢哋嘅車系咧就比較弱一啲，咁但係佢哋喺1600cc級咧，亦都係咧就多次執位啊，多次換位咧，咁然之後咧先至產生呢個名次出嚟㗎啦。咁啊，畫面所見咧，我又見到 Julian Bailey 咧喺度啊，好頸渴飲下水啊。咁而咧Kelvin Bird，好開心啊！你睇佢，真係開心啊！我都戥佢開心嚇，因為賽前我都睇好佢嘅，我話佢呢個後生仔咧又狠嚇，佢又後生，嗰手車又唔錯，豐田威威啦，今屆嚟講今次威啦。咁啊，因為打破寶馬壟斷局面啊！係咯，因為佢 Kelvin Bird 咧就有一樣就係點樣咧？因為佢後生佢嗰個拼搏能力肯定夠，而且咧因為咧佢今年咧佢喺英國咧嗰個整個嗰個英國房車賽裏邊咧，佢係揸呢個福特咧係鬥足成10幾個回合㗎。佢嘅成績咧就比佢個隊友咧 Julian Bailey 咧仲更加好㗎。向 Julian Bailey 咧就係揸呢個Toyota 呢個豐田嘅車，但係咧就唔係揸呢隻車係㗎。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可以咁講咧，從佢今年嘅戰績嚟講咧 ，Kelvin Bird 咧表現好過Julian Bailey 咧，呢個係事實上係有跡可尋㗎。咁而呢一場嘅東望洋賽事咧，就係 Wingo 學咧，佢亦都係表現好。雖然咧佢係撞咗幾次車，咁佢本來佢都諗住捱埋落去㗎啦，咁但係捱唔到冇辦法，就唯有咧抌低架車就宣佈咧衛冕失敗啦，冇辦法。好啦，賽會咧亦都係馬上安排今屆嘅東望洋頒獎禮。喺今年裏邊咧，大家都可以睇到呢個頒獎台就好多次㗎嘛，因為咧就係一完咗之後就即刻頒獎。呢一場嘅賽事咧就係東望洋比賽啦，咁大家都可以知道頭先都2個回合嚟講，頭嗰段呢都係會鬥得比較係劇烈一啲。不過咧到到後段呢，因為大熱門撞咗啦，或者出咗意外之後咧，變成咗就平淡咗少少啊。如果可以鬥得好刺激就咁，希望咧就一陣間嘅3級方程式同埋係國際機場杯咧可以鬥得刺激啲，咁就理想啦。係啦，3級方程式咧，因為咧我哋